點解要做好事呢？存好心做好事啊！有啲又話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啊，求嗰個福報。只不過呢，呢個唔係究竟嘅佛法嚟嘅。究竟嘅佛法呢，我哋修練或者我哋做人呢，係求解脫啊，即係話由輪迴嘅苦海啊，不斷咁樣係重複一啲生老病死嗰度係解脫出嚟。咁故此呢，我哋做好事呢，其實係要使到嗰個生活或者我哋嗰個生命嘅歷程啊，係簡單一啲啊。原因呢，就係做好事呢，你需要一條心嘅啫。做壞事呢，你需要兩條心，甚至三四條心啊，三心兩意。點解呢？因為做好事呢，個世界係簡單啲嘅，你嘅世界亦都會簡單啲啊。生活嘅歷程會簡單啊，儘管會受到挫折，會俾人呃、俾人陷害啊，但係經過生活嘅鍛鍊啊，有智慧識得趨吉避凶之後呢，亦都會減少嘅。有冇好報就唔知道，亦都唔好祈求啊。有就係安然咁樣領受，冇亦都係隨便佢啊。如果係有惡報呢，即係做好事有惡報呢，自己就反省一下，係咪做錯咗，係咪幫錯咗人啊？下次就算數啦啊！下次我就係學精咗啦，咁減省自己嘅麻煩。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世界。點解呢？因為宇宙上面嘅生命呢，或者係催生生命嘅力量係簡單嘅啊。易經嘅易傳又講乾以易知啊，坤以簡能啊。呢啲古籍比較深啊。簡單講呢，其實就係乾就係天啦，天呢就係容易知道嘅啊，唔係咁複雜。坤呢就係地啊，就係創生物質嘅能力啊。佢嘅能力係好簡單嘅，唔係複雜嘅。咁宇宙點解會創生生命呢？因為有生生之德啊，佢鍾意生命嘅，否則產生生命嘅機率呢係好低好低啊。故此我哋喺呢一度呢，大家見面啊、傾談啊，已經係宇宙嘅恩德嚟啊。而呢種恩德呢係唔會求回報嘅啊。呢度係天地啊，創生之恩、創生之德，所以我哋做好事呢係符合宇宙嘅天道啊。咁我哋修練成仙成佛成聖呢，亦都係返宇宙嘅天道嗰度啊。以簡單嚟配簡單啊，呢啲叫做以德嚟到配天啊，用自己嘅德行嚟配呢個天道。做壞事係點樣啊？禮橫節曲啊，要記好多個版本嘅事情啊，否則會穿煲嘅啊。講完大話之後説謊之後要圓謊啊，嗰個思想好複雜，好辛苦。複雜辛苦係點啊？你一路係 branch out 啊，一路創生出去，整到個世界呢係假嘅，你嘅生活喺假嘅世界入邊，跟住你要維護住佢，你要相當之大嘅精力啊。呢個就係虛耗啦啊！所以點解做壞事嘅人，佢要係攞好多錢啊、好多物質享受啊，補充佢嘅精力啊之類嚇。個原因就係一個消耗嘅過程，而唔係一個培育同創生嘅過程。呢個消耗嘅過程啊，自我損毀嘅過程呢，儘管有時未必會短命啊，多數呢因為佢攞咗好多物質呢，所以係會長命嘅啊。但係呢，佢嘅生活就複雜啊，唔舒服啊，多嘢諗，所以呢係會返嚟喺個輪迴嗰度打滾嘅。咁存好心做好事呢，個世界簡單啊，自己舒服啊。雖然物質生活未必好，但係過得安樂啊。如果你真係以安樂嘅日子做人生目標嘅話，此外就喺修練嗰度容易解脫啊。因為綁住自己嘅因緣因果關係比較簡單所以係容易解脫，係容易成仙成佛嘅。呢個就係我哋點解要做好事真實嘅原因。